梗係要我啊！係啊，裝修完佢落幾日啦，而家又開翻幾日。係啦，我睇下個買我嗰個要咩鵝啲睇下先。我包薑蓉俾先嚇，好嘛？我邊嚿啊？呢嚿。好啦，呢嚿。新沙薑雞啊，會你哋嘅有呢個。啊，係啊，唔使。唔肥㗎呢樣。好靚啊！沙薑雞要呢隻，呢隻係咪？係啊。打埋6種。好，我等下嚇。2盅。少唔少啲啊？呢嚿？好少人喺屋企。好少人喺屋企啊114、113啊！收你113，好冇？嚟啦，113啊！使唔使起片啊？使唔使起片？麥佢要啦。唔要啊？幫佢起埋片。咁多啊，10隻。10隻得啦嚇。嗰啲雞係要開啲水肥下佢，係啦，啲塊要腍軟啲，咁你浸落去塊浸好啲㗎啦，唔使慳水嘅。包個鵝肝一個啊？係切啊？唔切嚇？唔切。你話包個鵝肝？包好個鵝肝啊，嗰個鵝腎嚟㗎，唔可以肝啊。收尾又改咗個鵝腎啊。要肝啊，要腎，加多就唔問題，要腎啊。唔知嘅，唔知嘅。咁都係聽住你話要啫嚇，唔係咁話我。唔使切啊！唔使切。係啊，包住。又係嗰個。要個腎好食啊！呢個。人哋又話要肝，人哋要腎，唔係啦又。